哇，唔使講嘢啦。胡杏兒琴日宣布婚事，今日下晝就去尖咀商場出席活動，個幸福甜笑擋都擋唔住。由英國變沙頭角都冇所謂啦，不停話自己揾對溫，仲默認會喺12月28號擺酒添。到底你可唔可以同各位嘅朋友或者同我哋在場嘅朋友講下，到底你嗰個心情係幾時咧？你到底係咪結婚咗先？真定假嘅先？係，恭喜晒！你俾掌聲下面先好唔好啊？非常之係你開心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要爆下你嘅心情啊！嗱，一直傳聞咧就係我12月28號，咁到底係堅定流嘅先？到時你咪知咯。總之大家好多嘢都早知過我嘅，即係係咯，就係㗎啦，係啦，因為即係未拍拖又已經知拍拖，係啦，跟住未求婚就知結婚係咁樣，係啦，都準嘅。之後杏兒再接受現場傳媒祝福，透露男朋友喺幾個月之前求婚，菲力將求婚戒指放喺電飯煲入邊，希望杏兒肯做佢煮飯婆。杏兒都好老實，話自己冇乜點考慮，因為大家年紀都唔細。杏兒仲好精打細算㗎，未宣布喜訊，已經着住自己間婚紗公司啲出品去比利時影結婚相，簡直要娛樂於工作啊！